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行簡約路線嘅髮型。呢個髮型結構好簡單，只要你捉緊到兩個重點，將碎髮收得乾乾淨淨，外輪廓飽滿，自然就會散發出一種高級感。襯中式都非常之啱，所以今日主要會同大家講下點樣用唔同嘅產品同埋梳理嘅技巧。因為之前已經梳順咗髮流，加上表面又有少少蠟，所以用手掌撫平就係令頭髮變光滑嘅秘訣。如果表面有蠟，你仲用力用梳去梳，反而好容易會將啲頭髮梳裂。織三股邊嘅時候要落大量嘅啫喱，咁樣先可以減少碎髮彈出，令條邊望落去光滑，表面落多啲啫喱，去黐實飛出嚟嘅頭髮。